人人都係。哦，我哋以後叫好喎。好啊！哇！好啦，叮當叮當，小護士會診室開業啦！唔係話有啲護士，仲好似話係好資深嘅註冊護士添。係啊！我仲想叫佢幫你 check 下。你都要啦，係啊，唔係驗個腦啊，係啊，驗嗰個髮線啊。點樣 check？喂，點解成日下移？冇錯係啊，我驚你慢慢移到變咗鬚啊嘛。不如講翻少少有深度嘅嘢。好啊好啊。哇！大家好，我係護士長。今日嚟會診嘅係兩個農夫，日曬雨淋好辛苦㗎，幫佢檢查下先。哇！係好資深喎！哇！喂，不如你坐呢度啦，我坐你嗰張算啦，好嘛？好啊。喂，點解啊？你哇！覺得正喎佢咁樣。你哋係會唔會介紹下自己啊？究竟你哋係邊個啊？我哋係曼秀雷敦小護士。我哋哋係曼秀雷敦小護士。係啦，你知道啦。大個點坐到呢個細凳啊？係咯，俾翻張細凳人哋啦，係啦，咁大個，咪就係咯。點樣坐多個細凳啊？你係咪耕田㗎？你估我哋做咩啊？唔係耕田覺得種植。嚇？中式。種植。種嘢嘅。哦。一陣間去度高，一陣間咧要度高。要幫我哋檢查度個高先。誒，度啊！點樣係咪坐喺度個高度？度。企咗你又會度到啦。OK，你做啦。睇下先。咁高啊！咁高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！你繼續講啊！佢從來冇聽過㗎。咩話？咁高嘅，咁高嘅啊！係啊，講啊！咁幾高啊200 M OK。OK，開始。 ？200M 啊？係啊，200米啊，差唔多，啱。咁樣破冰嘅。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估歌仔測試，估下我哋彈緊咩？哇！而家要估啦，打手彈咗㗎啦，準備哦你嚟啊，係嘛？A B 咩啊？C D 正確答案係有冇正確答案住？頭先你 IQ 題你都有提示。好咩啊？好啱啱咪講咗提示咯。咩提示啊？係講字頭。又唔似 Twinkle 唔係啊 Twinkle 都唔 Little 係 Star，唔啱唔係，我錯咗。我哋錯咗啦咁係咩啊？正確答案係 Twinkle Little Star。係你喎。彈得好啊！下一首係。Diana 老師。完啦。係啊。完咗完咗。熱咖啡啊！係咪啊？差唔多。係嚇，咁又唔會係，應該唔係嗰個奧麥當勞唔係啊，唔係嗰首啊，唔係。唔會為你唔係啊。唔係，你個衰仔又呃我，係啊，唔係啊。今次係，我信自己，好嘢，仲想呃我，你當我蠢嘅。完啦。好嘅，係人字嘅。你哋肯定去彈啱㗎嘛？係咁嘅，係咁人字嘅，係咁嘅。最尾嗰兩個字係護士，頭嗰兩個係人人。哦，人護士，唔係，估咋，我自己咁估，係要佢自己估㗎。係一首我自己最中意。由細到大俾我講埋，我自己由細到大最中意每嘅一首歌朝起身都聽。即係頭先可能疏忽咗，我估唔到佢哋識呢首歌。人人都係
都係小護士。哦，係。唔係都係啊，係都係哦，唔係都係，唔係。唉，你揀啱啊！頭先我唔知邊個提我都係，我係咁，都係。人人都係小護士。Sunny day, rainy day, care for you every day。有隻小小護士擔當，細細關心，處處關懷。Sunny day, rainy day, care for you every day。有隻小小護士擔當，有強力越 strong，重要時刻到你身旁。人人都係小護士。冇啊！有呢句唔記得咗呢句你？有呢句，好好啊，好嘢，多謝。你哋成功答啱咗3條。哇！有冇掌聲㗎？有1、2、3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照肺真心話。哇！咁多位小護士，而家又要做咩咧？我哋而家要照肺啦，你哋唔可以講大話。唔可以講大話啊嘛，但係我哋成日講嗰啲廢話嘅喎，可唔可以講啊？可以。可以，好彩啫。係啊，俾我睇下你靚唔靚仔先。你睇下先啊。佢好中意唔係問問題啊，佢一句立論。Diana，係。你哋點樣認識㗎？哦，我哋係同學嚟嘅喎。你哋有冇人係同學嚟嘅咧？呢度你哋係同行，唔係同學。你兩個同學。係咩？你兩個係同學嚟㗎？係啊，我哋都係由同學開始一路咁樣做組合，之後就變咗一齊做嘢啦。啊，可能你哋大個都係咁㗎。你哋兩個會唔會做朋友㗎？我哋會唔會做朋友？即係佢睇到個真相啊！係啊，你兩個人已經唔係朋友嚟嘅，從來唔會。點解你成日黐埋嘅？咁咪就係咯，成日黐過嚟，行開啊快啲！係佢老公咪就係咯啦。哇！你就係聽唔到。佢係咪你老公啊？好，Hayden，咁你哋會唔會鬧交㗎？我哋從來真係會嘅冇可能鬧交啲咩鬧交啊！你講咩？係好啊，係。講乜嘢啊 Diana，你哋做歌手攰唔攰㗎？我哋譬如做演唱會咁3個鐘咁樣嘅喎，又唱又跳，咁咪做完咪好攰咯。我哋仲要特別攰，我哋啲歌又係自己寫㗎，自己做㗎，自己創作，全部嘢都要自己諗。梗係啦，咁嘅樣就要自己做㗎啦。如果你哋做歌手就唔使。你哋就唔使。點解嘅？你哋靚啊嘛，係啊，真係攰啊，好攰咁可以點樣？幫你按摩。哇！咁好咁犀利！哇！咁好諗法，你都嚇親我。啊！幫你敷冰。幫你敷冰啊！你有冇試過咩話？你有冇試過耕田嗰陣時，突然之間瞓着咗？耕田嘅瞓着咗，做嘢真係試過瞓着。我試過調轉，因為瞓着咗冇去耕田。有時我哋做嘢唔係而家咁日光日白，有時好夜好夜，咁都會即係瞓着咗啊！係咪翻唔到屋企啊？翻唔到屋企啊？就喺屋企拍㗎。但係嗰次啲戲去到而家啦，嚟咗啦，係啊，冇翻過啦。你會唔會翻唔到屋企㗎？好嘢啊！其實佢啱啱一片空白，我一指佢死啦，都唔知問乜。咦係喎，前面有人講翻唔到屋企喎，嚟啦，係咪啊？好，阿妹，咁你唔開心，有冇人會攬你㗎？會㗎，朋友又會啦，屋企人又會啦，係咪啊？誒，你想攬下佢？哎呀，佢唔開心。嘅，哎呀，哇，多謝，又睇下你係咪真係有問題啊？你會唔會買嘢食？嗱，開始唔係啊，信你肯定係啲問題冇啦，嘅，你全部淨係舉嘅你啫。齋服買嘢食，但係我都要答。你想我買嘢俾你食係咪唔好啊？留下童年係咪陰影啊。我會買嘢食。你中唔中意隊長翻學㗎？
中中意哇！呢個突然間講翻學其實好開心喎。係啊，我中意翻學。係啊，翻學有好多。有咩咁開心？有咩咁好？因為有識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啦。有老師。嗱，佢分到啦，有朋友，有同學，有啲同學唔係朋友嚟嘅，可以玩，可以學習，可以考試，又中意，又可以默書，你操行一定係攞 A 嘅，你答呢啲咁嘅嘢。但係做功課係要好耐喎，我最唔中意係做功課。最唔中意係做功課。你同佢最開心嘅經歷係咩啊？我記得有一日咧，去咗一個地方拍攝，好多張凳嘅嗰度，有好多小朋友着住護士衫問我哋問題。我哋咯。嚇，就係啊！就係你哋啊，最開心呢日啊！係。啊！技術術。好啦喎，咁照完啦喎，我哋個肺健唔健康啊？你哋嘅肺好健康啊！好健康，好健康。好嘅，健康，好嘅。哇！小護士盲盒處方。咁多位小護士，咁我哋嚟緊做咩啊？最後我哋有盲盒處方送俾你，你揀3份啦。哇！有得揀禮物啊，咁好嗱，咁啊！我唔客氣噶啦，唔係。我試下。哇，咁重嘅，你送咩俾我啊？嚇，就係即係嗰啲現金俾佢按腳嗰啲啊？唔啱。哇，好喎！唔啱，唔啱啊！唔啱。哦，好過現金好多。樂器咯咩啊？哎呀，呢個樂器，哇，粒粒掣都一樣聲㗎。咁我咪可以唱到人人都係小護士咯。哦，多謝，你又揀過啦。好啊！哇，仲重啲呢個，仲重啲喎呢個，你哋知係咩嚟㗎？同你講。哇！哇！咩啊？怪唔得知咁重啦！哇！呢個嗱呢個唔使爭嗱呢個好啊因為呢個頭先嗰個我哋要爭啊，而家呢個好有2棵㗎。有心意啊！邊個揀㗎？你。哎呀，佢交咗你，點解送盆栽俾我哋嘅？因為你哋話係農夫咯。農夫喎，呢啲係園丁喎，種盆栽唔係。緊要啊，我哋改名啊！我哋以後叫園丁。好喎。好啊！做乜你個好啊咁真誠嘅？你覺得農夫好差咩？多謝大 Anna。我睇下，好，誒，第3款。我試呢個啦。第3呢款個啊，，哎呀，唔該。哇！呢份咧係好似好多嘢咁喎。哇！好多嘢，發達啦，發達啦，發達啦！今次。哇！仲有佢啊！哇！薄荷膏啊！薄荷膏啊！哎呀，你驚我哋俾蟲咬傷呢個都得啊？係啊，係啊，蟲咬你咪搽呢個咯，佢有寫。哦，可以通鼻嘅。通鼻，可以通鼻，喂，好熟喎，真係好熟行啊！你搽好多。哎呀，你哋真係好關心我哋啊，好好啊，你哋。多謝啊，多謝大家。攬攬先啦，好。多謝，有揼骨添啊，仲哇，對我哋咁好，仲有揼骨，哇！好啦，多謝，係啊，好啦，我要走啦，咁我哋行啦，夠時間晒啦，好啊，拜拜，多謝晒，拜拜，夠時間，做咩？拜拜，要跟埋我翻去。咁啊，一齊翻嚟啊，嚟啊，一齊，好，同你玩一齊行啊！同我玩007咯。愛與關懷，人人都係小護士。仲有，小護士帶咗小禮物送俾你哋。嚟萬寧買萬壽萊敦旗下產品秋紀念版盲盒啦，快啲帶晒佢哋返屋企啦！